Hello，又到第 Two Step Ahead 嘅時間啦，Marvin。阿飛啊，冇錯，咁今日咧我有個嘢想同阿飛玩嘅。又有咩好喂，招啊？正啊呢個！表演時間，我個信封仔啦，係呢個咧係攞嚟測試下啦，你係咪命中注定天選之人啊？一定係啊！我估都係嘅，咁所以就測試下啦。咁寫明啦，This is a test，即係呢個測試嘅啫。寫俾你睇先，就 This is a test。咁係乜嘢嚟嘅咧？非常之簡單。OK。係。度咧有8張卡，OK，就睇下咧8張卡你可唔可以揾得到中間與別不同嗰一張卡？你睇下，我揀你啊得，你指一張，紙啊，係啊，睇唔睇到啊？你睇到得㗎啦，你知 ？OK，呢張。呢張 OK。我就揀第隔離嗰張。隔離呢張，肯定呢張。係啊，呢張。點解會去講呢個係咪 test 咧？咁因為咧好簡單嘅，你咧揀咗呢一張，冇轉冇揀過冇搞任何嘢㗎嘛，係咪？咁啊，但係好得意嘅就係咧，呢度其他卡咧，佢全部咧都係藍色牌背嘅，會見到嘟，全部每一張都係藍色牌背，唯獨咧係天選之人咧，先就揀到一張與別不同嗰張牌，所以你反轉嗰張嚟睇下，得啦，紅色，耶！好啦，就到教學嘅時間啦。咁啊，講解下我哋發生啲咩事啦。咁我咧有個信封，我同飛玩多一次先。個信封咧講明係一個測試啦 ，This is a test。咁呢度咧就有一沓唔同嘅卡啦。好，咁啊，我隨便話俾你聽啦，張都唔一樣嘅。咁阿飛，你要證明你係天選之人嘅話，我想你咧就隨便揀一張，邊張都得。你指一指啊！指呢張。呢張紅心七係咪？冇錯。好啦，好特別嘅地方咧，在於啦，咁你會見到咧，每一張咧都係藍色牌背啦。唯獨你揀咗張紅心七咧係紅色牌背嘅，與別不同嘅。唔單止咁，因為講明呢一個係一個測試啊嘛。咁所以咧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信封嗰度講明呢個係一個測試，所以咧都早知道咧你揀紅心七嘅。好啦，咁其實呢一個係咩嘢魔術咧？咁呢個係一個好經典嘅 8 card Brainwave 一個魔術。咁魔術係一個好中意嘅魔術。咁但係我一直咧都有諗緊啦，有冇啲方法可以令到佢好少少啊？咁啊，所以其實近年咧有啲方式咧，就例如 David Williamson 啊咁佢有啲玩法咧，我覺得係好好嘅。但係我哋今日我就係做最簡單嘅方法，但我加咗2個咧我自己嘅 point 落去，咁啊可能各位會玩呢個 8 card Brainwave，咁啊可以放落去用啦。咁亦都係一啲少少嘅 tips，等你容易啲，同埋減少失誤嘅機會嘅。咁呢個係我嘅少少嘅 contribution 去到 8 card Brainwave 嗰度啦。好，咁即刻講俾大家聽點樣做啦。8 card Brainwave 咧，呢個我哋放低佢一邊先。其實咧佢揀邊張都得嘅，咁但係咧我哋要知道個 pattern。就係佢啲卡咧，其實就係紅藍，一張隔一張咁樣放嘅。OK， 好，咁睇個背咧，你見到佢隔一格啦。正面咧就睇唔出嘅係啲隨機嘅牌啦，乜都有嘅。咁我哋總之知道就得㗎。咁我嘅第一樣會做嘅一個 tips 咧，就係我將嗰個紅同埋藍咧係用咗單數、雙數去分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調翻轉去睇咧，我就會見到，原來咧我呢邊咧呢4張都係雙數，就係藍色背嘅，紅色嗰4張都係單數。咁我咧喺正面見到嘅時候咧，我就知道個次序冇錯，咁我就可以玩得到啦。因為好多時候啲人咧唔小心撈亂咗一張，或者上一次玩完唔記得咗點樣，唔記得 set 翻咧，咁就會出咗呢個錯。所以我呢度咧好快攤出嚟嘅時候就會望一望，咦，佢係咪單雙咁樣去做？好啦，咁我哋咧跟住落嚟做嘅嘢咧，就係攤開啲卡，我會做嘅就係逐張由面放去底，咁樣俾人睇，咦，係每一張都唔一樣。跟住之後咧，喐幾張俾佢睇啦，跟住就攤開出嚟，叫佢揀任何一張。咁我隨便指嘅啫，例如佢指咗葵扇 Queen， 好啦，葵扇 Queen 我就拎葵扇 Queen 出嚟。但係今次因為我哋要做到呢個魔術，我哋就要將上同埋下面嗰沓調轉位啦。即係葵扇 Queen 拎咗出嚟之後，呢沓本身係上面嘅，就變成下面；呢一沓喺下面嘅就放上上面。咁樣咧揀咗之後，我哋而家會發生嘅事情咧，就會係你見到個雙數啦，所以最面最底都係單數，所以佢個
次序就係紅藍紅藍，紅色喺外面包住，咁佢卡啦卡啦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做一個手法咧，就好似 show 晒俾人哋睇，全部都係同一個顏色咁，即係呢7張。咁所以我哋就左手拎起成沓 mechanic script 啦，右手拎一張，跟住一齊反轉，再反轉，放低右手，捽開左手一張，跟住又係推一張出嚟，兩邊一齊反轉，放一張，拎2張出嚟，一張出嚟反轉放落去，最後反轉埋，咁就好似俾人睇晒，全部都係紅色咁樣啦。好，咁啊，其實咧個原理係乜嘢咧？原理咧就係我哋其實不斷 show 左手咧，都係 show 緊最底嗰一張嚟嘅，跟住抌落去嗰張就係另一張唔啱顏色嘅，咁所以就好快，越順咧就越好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之後觀眾反轉嗰一張咧，就會係唔同顏色啦。OK， 就係一個咁樣嘅部分。好啦，咁如果好 advanced 嘅話咧，咁我可以分享一招咧，一樣嘢我喺其他人度學翻嚟嘅，就我做呢個動作啦。我專登放嘅時候咧係分開嘅。好，跟住之後咧，因為4張嗰個咧係紅色，3張嗰個係藍色，咁我就分開咗佢搭齊。跟住咧我呢度可以咧上嚟睇下，可以做個 overhand shuffle， 數1張、2張、3張，成沓放落去 switch 再晒，一個 casual 做法。快嘅話個動作就係、好似好快 show 晒全沓，都係同一個顏色咁樣，跟住就觀眾嗰張咧就會與別不同啦。OK， 呢個就係 8 card brainwave 嘅基本操作啦。咁啊，但係點解我會有呢個紅心7同埋 This is a test 咧？咁其實咧響我玩呢個魔術玩好多次咧，大部分咧嘅人啦，有80%左右咧係會揀中紅心7。第二個機會就係葵盛罐，呢啲都係砌出嚟嘅，唔知點解啲人咧對啲單數啊或者啲2啊6啊呢啲咧，好似有相同咧，佢就唔會揀嘅。咁所以其實嗰個巧妙點咧，我就係令到佢大機會揀中我想喺呢張卡後面寫嗰一張卡。咁當如果我揀中咗，佢真係揀中嗰張嘅話咧，我就會多咗個好勁嘅 ending 咧，就話其實因為一定會中，因為你就揀中咗嗰一張。咁其實就算係1%嘅機會，都好容易會有，即係玩下就會中有一個人係中呢個㗎啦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 8 card brainwave 嘅基本玩法，但係再加多咗少少 twist 咧，令到安全啲，同埋咧有一個 ending 效果。哇！好嘅，好嘢，學識晒啦，係嘛？好清楚啦。8 card brainwave 真係好好嘅，其實好中意呢個魔術。我成日都會喺無印咧買啲咁嘅順豐仔咧，就袋呢啲卡嘅 package 出。即係有多個 prediction 啦，有機會。冇錯，咁係1%嘅機會啦，亦都係好大機會。其實我成日都中咁，唔知點解。係如果我玩嘅話，我諗3次中1-2次，其實真係好犀利。其實可以，即係我頭先睇完，我覺得可能2個勾都得喎。2個勾都得，個信封外邊都可以寫嘅。係，但係我就通常就唔會嘅。我通常個信封拎出嚟，我想佢乾淨啲，所以得一個。或者喺呢啲位咯，我亂講啫嚇。係啊，因為我就唔想，我想啲嘢 check 得，即係完咗佢，好嘢，得一個勾，所以就得一個，所以就機會率就低啲。所以就用啲，但係淨係原本個效果都好。係啦，卡嘅 pattern 去令到佢揀中嘅機會大啲。好啊，咁啊，係咪要評下難唔難咯？係啊。咁我覺得有啲手法嘅2分啦，2分係嘛？2分，我覺得係難嘅。佢呢個係啊。嗱，如果加埋你嗰3分，不過算啦2分。嗰個 shuffle 嗰個未必要做嘅，我覺得係幾好嘅嘢，所以我先喺度 share 俾大家。咁啊，要練嘅嗰個，咁啊，但係我覺得又唔係去到咁難。而且都好快可以做得到。咁啊，所以都可以儲一個信封仔咁樣攞嚟玩啦，都係一個好好嘅。而家玩嘅幾好嘅呢個。冇錯。package 仔係啦。咁呢啲卡都係啲用完嘅，或者又仲係新新地就玩得嘅啤牌，咪乜拎幾張出。好啊，咁啊，感謝 Marvin 今日搞一個咁好玩嘅魔術啦。好啊，期待你都去玩啊，玩俾我哋睇，或者玩俾身邊嘅朋友睇。好啊。OK，今集去到呢度，拜拜。